喺法律上，你當我公司嘅員工，我都有權知道你喺出面秘魯啲咩。錯。嗱，呢個法文粗口，我嚟咗巴黎3日已經識㗎啦。你再講咁多，你信唔信我講到100句粗口鬧爆你都仲得？你喺巴黎15年，就學識食煙、講粗口、紋身、染頭髮、飛車。其實你爹哋點樣對你媽咪唔好都好，你都冇咁樣糟蹋自己。佢咩都同你講晒咩？8年前我媽死，佢都可以話生意太忙，行唔開嚟唔到喪禮。呢啲咁嘅仆街，所以我叫佢做老豆，你叫佢食屎啦！周生已經好詳細同我講過，不過你又講得激動啲，佢又講得內疚啲。其實如果你爹哋對你唔好，都唔會喺8年前整咗間紅酒公司，年年幫你報稅，等你入咗法國籍。小麗，走啊！唉，一句到尾啦，做人有骨氣係好嘅，不過唔好鬥氣，千祈唔好有怨氣。